咁你覺得 finalist 中邊個最靚仔？梗係考錯 Alpha，即係 model 又係佢，拍 MV 又係佢，最靚仔仲唔係佢咩？佢犀利嘅地方係唔單止吸引到女嘅觀眾，而且對男士亦都係非常之具呢個魅力同埋吸引力。Alpha 校草啊嘛，我都俾佢諗到。Alpha 因為校草，我答案即係我覺得除咗我哋之外啦，咁Alpha 都 OK 嘅。Alpha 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唔差嘅應該。咁你覺得 Marco 個為乜嘢 Marco 為人都幾做得朋友嘅，對朋友好好咯，中意搞笑咯，同埋佢成日喺度扮機咯，即係拉下你隻腳啊，無端黐埋你咁樣，嘢啊咁樣，唔知啊，唔識點講。我唔係基，我中意女仔。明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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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明啊，得啦，得啦。咁多個 finalist 入邊，邊個同你最 friend 啊？樂仔同埋鄧明啲 Joshua 聽。 Marco 咪樂仔咯。Joshua 同埋 Marco，我同佢哋即係本身都係同一屆，兩個其實識咗好耐，咁由細識到大。咁 Joshua 我小學1年級已經識佢啦。小學已經識嘅，咁但係就有即係同佢2年試過2次一班啦，咁之後就冇咗一班，咁今年就同佢一齊翻 4A 咁樣，即係熟落翻啲咯。跟住咁之後到而家都仲係一齊玩啦，圍內班 friend 咁樣，所以特別 friend 同佢哋。我同猴子即係 Tony 最 friend 嘅。大家今年都係學生會做嘢，所以就比較熟啦。咁喺 Open Day 嗰陣時咧，就大家一齊都非常之努力。咁而家就都幾合拍，同埋都有少少默契。最唔中意猴子啲咩啊？最唔中意佢剪完頭髮之後同冇剪係完全冇分別嘅。咁樣剪完等於冇剪，好嘥錢噶嘛，係咪先？咁 Jason 個人太全能啦，咁太勁啦，搶晒風頭，搶晒個風頭，咪唔中意佢哋咯。Hey Jude, don't make it bad. 最緊要係盡咗力啦。希望大家唔好覺得我啲歌悶啦，請大家支持我啦！各位 finalist 加油啊！玩得開心啲 Enjoy！我會多謝 Roger Fan， 佢教識咗好多唱歌嘅 skills 啦。多謝嚟咗支持我嘅朋友，有幫我手練歌啊、揀歌嘅朋友，好多謝佢哋啊！今晚拆咗整咗好冇？希望你哋 enjoy 個 show 啊！嗱，大家俾咗咁多錢嚟睇，今晚梗係要盡情咁樣玩翻 high 啲㗎啦，係咪先？嚟 ITQ 最好標。